大家好，我係深夜裏的生活態度嘅版主小卡。話說咧，我最近去北上深圳消費嘅時候咧，就終於去咗呢間湯奇湯泉生活去體驗，咁好想同大家分享。咁呢間休閒中心咧就喺福田口岸，一出轉右就到㗎啦，交通真係好方便啊！簡直可以玩完之後咧就即刻衝關返香港啊！咁呢個咧就係正價嘅價目表啦。咁當中有唔同嘅按摩項目。咁我相信好多香港人都知道啦。今日我哋可以用美團啦、大眾點評呢啲 app 咧嚟到買一啲優惠嘅套票嘅。咁我當日咧就用咗一個中秋國慶嘅優惠，用咗580蚊人民幣買咗一個24小時入浴券，同埋咧當中有一個90分鐘嘅按摩，加一個大堂嘅項目嘅。咁我嗰日去到咧就大約11點半到啦，咁我就食咗 lunch 先嘅。咁但係 lunch 咧我套票唔交咧就要自費嘅。但係都有好多嘅選擇㗎，咁佢用餐區咧都好超㗎，有呢啲嘅打卡位啦。但係咧我最鍾意咧就係佢個入浴區啦。但係入浴區咧因為私隱問題啦，就冇得拍片啊影相。咁但係咧佢當中咧有唔同嘅 SPA 啦，可以俾我浸啦。另外咧佢嘅洗浴用品咧係一啲外國牌子嚟嘅，例如 Lancome 啦、Clinique 啦、Muji 啦。另外咧佢嘅洗頭水沐浴露咧都係啲日本牌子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水果區啦，有唔同嘅水果啦、飲品咧俾大家任飲任食嘅。咁例如有啲日本嘅哈密瓜啊、奇異果啊、提子啊、西瓜啊等等啦。咁另外都包碗咧中式嘅糖水嘅，咁我就叫咗三磨芝麻糊，都幾足料，好香㗎。咁呢個咧就係鹽磚房嚟嘅，我真係入咗去體驗喎。咁但係我好快出翻嚟啦，因為真係好熱。佢地下咧就有一啲粗粒嘅鹽啦，咁但係好熱好辣腳㗎。咁呢邊咧就係溶洞區嚟嘅，咁就俾大家去休息啦。前邊咧就係一個電玩區嚟嘅，咁有 PS5 啦同埋 Switch 咧俾大家玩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個我套票唔包咧，佢係斷小時收錢嘅。咁呢邊咧，另外嗰邊咧都係一個溶洞嘅區域啦。咁我就真係咧行咗上去溶洞區去睇喎。咁行咗上去咧，其實睇到咧都幾似日本嗰啲 capsule 酒店嘅 capsule 㗎，都係俾大家瞓覺休息啦。咁繼續啦，就係電玩區啦。咁都有夾公仔機啦。咁另外都有唔同嘅 game 俾大家玩嘅。咁我就個套票咧就包咗20個代幣俾我玩啦。咁當中都有跳舞 game 啊、打鼓啊、保齡球啊、賽車啊。咁前邊咧呢個咧就係 VR 嘅體驗嚟嘅。咁咧套票唔包嘅，咁就要俾39蚊人民幣玩一次。咁但係當中咧有唔同嘅場景俾大家選擇嘅。咁大家睇下大家想玩刺激啲啊，定係啲動感嘅 3D 體驗啦。咁都係帶住 VR 眼鏡嚟到去玩嘅。咁仲有就係籃球 game 啦。另外咧呢個咧就係射擊嘅 game 嚟嘅。咁呢個休閒中心咧都幾 chill，同埋個環境幾高級，服務態度都幾好，啲職員都好有禮貌㗎，咁我都幾鍾意。咁冇事咧，我就繼續喺大堂嗰度休息先，繼續 hea 啦。咁希望大家咧鍾意我呢個分享啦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。深夜裏的生活態度有 IG、Facebook 專頁同埋 YouTube channel，歡迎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